最美，當一切不確定，看透時怪水太清，風光裏一早已覺醒，卻未如發夢時的高興。你就似天上明星，隔着了萬重花徑，我願為你天真的和應，不需要太過聰明，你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愛像幽谷中那回應，卸下胭脂笑出天性，豈知感覺更多情，會更加盡興。你就係將我間屋租咗俾呢一個廢噏。我唔想同呢啲咁粗魯嘅人講説話，失陪。哼！你點識佢㗎？基本上我係唔識佢嘅。哦，唔緊要啊！嗱，你識佢就得啦。104萬。你試諗下，運用呢104萬做投資，可以賺到幾多錢呢？我要睇嘅輕機啊！點啊？早餐唔食，天台落嚟之後咧就冇出過一句聲。我覺得佢消化唔到呢個事實啊！你哋諗住自己坐車定係一齊行啊？一齊行。我張波希米亞地氈。我知你張貴嘢，趁佢哋未搬入嚟之前咧，一早同你收起咗啦。你哋睇下啊！呢張咁冇品味嘅地氈，就淨係破壞咗我成間 dream house 嘅格調啊！你咁樣撳人哋門鐘啊，即係揾交嗌嘅啫。咁啦，你俾啲時間我啦，等我諗個婉轉啲嘅辦法同佢哋講，叫佢哋換過去啦。飛了南返。你話佢好出名啊？個地產話我知㗎，佢叫咩谷少天啊，大老倌嚟㗎。老倌，普通話。收聲啦！好老啊呀！人哋啊，駙馬爺呢？有冇人見過我個駙馬爺啊？人哋掛頭牌噶嘛，我哋等下幾萬啫。之但係呢個戲叫做金枝配啊，冇我呢個金枝，駙馬爺可以唱獨腳戲咩嚇？阿毛，魔叔。我來問你啊，為何要哀家等咁耐啊嚇？哦，因為要總彩排，咁所以。難道哀家嘅時間係用嚟等嘅咩？當初又話做順咗金枝配呢，就會俾我掛頭牌做花木蘭啊！卒之等下1年，等足2年啊，都仲要等。芳姐，厭啫，芳姐，嗱，阿武仔咧佢係太新啦，
預啲時間咧就預得唔準，要你早咗翻嚟坐喺度等。但佢唔係有心嘅，你都話咗佢啦，你亦都教咗佢啦，佢亦都知錯啦。以你輩份咁高，你就唔好同啲小朋友計較啦。華光師傅啊，而家世界真係變咯，冇尊師重道㗎啦，啲細嘅做錯事話兩句都唔得㗎。阿燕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咁到底駙馬爺幾時到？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同阿亨哥咧夾個前後搞掂啦，可以排得起啦。幫主請。如此上，駙馬爺賜。燕姐如果咁好火㗎，成日喺度掠，要掛頭牌做花木蘭喎。燕姐初出道嗰陣時咪做過咯，不過當年江文武生做得麻麻，所以收得唔係咁好啫嘛。咁咪係咯，一味唔心息喎。哎呀，你顧住佢女嚟唔到，走去女傑姐喎。我提咗阿傑㗎啦，千祈唔好心軟，俾佢氹到啊！傑姐喎，唔係啦，我呢排咧都要跟貼啲阿傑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又會嗰個阿嚴坤到。魔啊！叫咗你唔好咁嗌啦。你叫羅渣啊嘛，之前有個電影明星叫做咩啊？羅渣魔啊，所以咧，阿雲慧姐同埋邦哥咪幫你起咗個英文名咯，叫做魔啊。佢就話啫，啊你兩個嘢搏晒懵啊嚇，喺我面前開胃式，冇大冇細啊！半公威名又可成呢？唔好意思嚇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由頭嚟啦。哦。當係俾阿燕姐熱身。半公威名又可成呢？偏遇着這胭脂馬，帝女嬌花，父王寵愛，大多如此。開姐，有啲嘢想。夫家要聽從父話。真係笑話，就算是父王，也聽哀家説話㗎。哼！你明不聽從我氣難忍下，多番責罵。看你怒氣沖沖，難道想打哀家不成？打啦打啦打啦嘛！鐵地同權，以高價莫問前因與根啊！夠膽你就打啦！打親你啊！點啊！真係打親你啊！唔關你事，怪就怪我自己一時分心啫。究竟咩事啊？我感懷啊！你感懷啲乜嘢啫？我做咗半世公主，你做駙馬爺，你點會明白我嘅苦處啊？我知㗎，你講嚟聽下。你講嚟聽下。都話唔講嚟聽下啦。駙馬爺，一個女人過咗40，仲要保持23寸腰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啊！我知㗎，大家都知㗎。知，我話你乜嘢都唔知。呢套戲雖然叫做金枝配，但係人人都係為咗睇你呢個駙馬爺。之但係如果冇咗我啲公主，你呢個駙馬爺有咁出色咩？試問呢樣又有冇人知？知，大家都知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知㗎。咁如果我有個心結，你願唔願為我解開呢？嚇！咁你講嚟聽下啦。你副嘢埋來。唔係咧，你同我攬埋睇得唔得啊？咦？點解停晒鑼鼓嘅？咁係咁咯喎。你點話點好咯？
多謝駙馬爺。做咩事啊？咩事啊？阿傑應承咗阿燕姐，下一季俾佢擔頭牌，交佢首本名劇《花木蘭》咯。阿傑點會俾佢氹到㗎？我哋而家劇團好好地場場爆，做咩要冒險想出花木蘭啊？或者都會爆咧。唉，傑啊，你又真係太過耳仔軟啦！對住一個梨花帶雨嘅女子，我哋做男人嘅點會講得出唔得呢兩個字呢？戲班啲期咧，阿傑啊唔知嘅，等我搞清楚先講得實。星輝慈善夜啊！哦，我哋嘅曲老闆咧好樂意共襄善舉嘅，好好，好嘢咁啊！多謝你。傑姐，劇本啊？辛苦晒啊！唔辛苦。其實有個問題我想問好耐㗎啦。其實走圓台咧，點樣先為之走得好啊？走圓台喺戲曲上嘅意思係代表一個角色走咗好長好長嘅路程。嗱，我已經舞台空間有限，我哋就要打圓圈嚟走啦。嗱，一路走，既有舞台動感，又有節拍。哦，咁七星步咧？七星步。武仔啊，你做晒啲嘢啦，練七星步，你跑快啲派晒啲劇本佢，你練到七星步啦。魔叔。魔叔。啊！入到嚟茶都冇杯。得，即刻有。魔叔，茶。好做啊唔做，亂咁派嗰啲台期表，小心啲啊！唔好派亂晒，等人哋化好妝喺度白等啊！知道啦，魔叔。劇本咧？有。魔叔劇本啊？你嗰本咧？我 iPad 有啊嘛。成日都指意啲咩 pad 咩 pad。揸住本劇本先至有親切感嘅，乜又係電腦打出嚟㗎？李師傅我啊睇慣啲手抄本先至有感情，抄個俾我啊！阿武過嚟啊！哦。呢2日嘅排練期點解冇阿燕姐？佢請咗假。請咩假？病假。咩病？佢話咧，因為心病啊！真難搞。阿芳姐啊，其實我都想請假。傑姐啊，我哋咪食下午茶。好啊，等我換衫。芳姐，唔係請假做手術你都唔俾係咪啊？魔叔啊，我知道你同阿燕姐好老友，但係都唔使話串埋嚟翹起我㗎。你精神奕奕做咩手術咧？精神奕奕就冇病嘅啦咩？我小場戲啊，使唔使檢驗下？小場戲即係散氣，病患多為成年男性，患者多數發現有陰囊腫脹。喂，你係咪仲要講啊？人哋小場戲啫嘛，又唔係性病，做乜你咁尷尬？人哋一講你就褪晒軚。呢女仔人家嚟㗎，斯文啲好唔好？呢個係醫學期刊嚟㗎。芳爺，夜啦，早啲唞啦。做埋先。你做乜用間尺畫格仔啊？唔係叫咗你用 Excel 嘅咯？咩 Excel 啫，我都唔識。你唔識武仔識啦啩？武仔要幫我執劇本啊，搞通告嗰啲嘢啊。芳爺啊，淨係請阿武唔夠嘅喎。梗係唔夠啦！武仔俾媽咪啊劈咗去跟魔叔做徒弟仔，魔叔係當人哋跟班咁細，邊有時間做其他嘢啫？咁不如請多個人咯。你揾到工未啊？哇！你諗都唔好諗啊！我先至冇武仔咁戇居，肯學戲肯到傻咗，先至肯收最低工資同你做超級亞四兼打雜咧。佢係學徒咋，想收幾多？芳爺啊，劇團嘅錢唔鬆動嘅話，喺我度佔住先啦。唉，你好富貴咩？乜嘢都話喺你度出。咁係劇團冇錢啦，定係你唔捨得使錢請人啊？多事啊你啊！你唔出聲就當幫忙啦。唉，你都咁講咯，咁好咯，我咪諗諗佢咯。你竟然話我唔幫你，真咧？全部都敷晒，一唔啱下個星期啦，下個星期點啊？你點可以咁冇禮貌㗎？你撞翻我架車，差啲。差啲，遮鼻啦！
你使唔使咁大力拍我哋玻璃啊？我唔拍落嚟，你哋撞埋我嘅車度9年啦。但你頭先嗰下，隨時嚇到我心臟病發啦！你嘅健康問題唔係歸我管嘅，我建議你啲女人泊車前揾個師傅補下鐘先啊！你啲女人，你而家歧視我哋啊？我講嘅係憑我觀察同埋經驗所得翻嚟，唔係歧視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不如俾我洗走架車先，你哋慢慢再拍啦。冇咁嘅必要。喂，你咁望住晒點拍啊？停！我冇時間再同你哋玩，俾我走咗先，你哋慢慢再拍。唔該。唔該，揾個師傅補下鐘先啦。你唔係阻住我，你係阻住個地球轉啊！男人，女人。呢邊咧？今日曲兆天喺邊度？係。Hello， 你到底嚟見劇團經理啊，定係嚟見你個偶像曲兆天啊？哦，我諗住咧，如果連劇團經理都見得成嘅話咧，咁應該就可以日日都可以見到曲兆天嘅咯，係嘛？冇仔啊！啲方人入嚟嘅時候問清楚佢入嚟做咩嘛，正話嚇關我哋兩個啊！係啊，芳姐。我係香港話劇團同埋舞蹈團做咗藝術行政有10幾年嘅啦。咁啊，以前聽過芳姐嘅大名，好仰慕芳姐，好想跟阿芳姐學嘢。咁如果你覺得班主處事不當，你會點做咧？芳姐經驗豐富，處事手法圓滑，我諗呢啲事好少發生嘅喎。如果假設有嘅，阿芳姐一定有原因嘅，係咪芳姐？哎呀，見咗咁多個啊，係頭先嗰個啊似樣啲。最弊咧，佢乜都聽晒你講咧。咁啊係喎，乜都聽晒我話，咁即係我做埋啦。唉，我去廁所。好啊，你見住先啦。好啊。咁我叫下一個入嚟啦。先生，先生，到你啦。呢邊咧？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點稱呼啊？在下連其祥，人稱11個。冇嘅，死啦！係咪唔見咗咧？唔通我整唔見咗？啊，唔緊要啦。你講下你咩經驗啊？經驗？你喺戲行裏邊或者相關經驗咯。哦，咁我8歲就出入戲棚㗎啦。以前環境唔好啊嘛，咪掟我戲班嗰度執頭執尾咯。咁啊大啲咧就去做下拉扯、拉下高咁咯。一路做到而家，我啱啱去廣州落嚟嘅咋。咁你有啲乜嘢最耍家㗎？咩最耍家我就唔敢講喎，樣樣都識啲啦。做過下提場，又做過下下格，啊連花面我都做過㗎。哦，原來你係叔父嚟㗎。唔好咁講，但我話俾你知啊，我跟過唐迪生添㗎。唐迪生？咪有咯，嚟幽溝入邊咧。既是天仙未嫁，咁就亦願也，福分也咯。嗱，呢2段啊，我都有份度㗎。係。咁當然佢都要改咗啲先用到。唔好周圍同人講啊。明嘅明嘅。啊，咁你諗住1個月要返幾多錢咁咧？錢？我自己人，我冇諗過要同你哋講錢喎。自己人？拉叔，咪就係我咯。你就係拉叔啊？
咁多年，呢手車仲係咁似㗎，似足死鬼大佬啊！真係遺傳。係，我過去交代埋，幫我睇我嗰2個月就行得㗎啦。阿車，阿車，喂！大叔啊，幾時翻嚟㗎？點解會突然間出現嘅？你咪諗住真係嚟我哋劇團見工啊？咁你覺得呢份工啱唔啱我啊？哎呀，賴數，你冇玩我啦！阿芳啊，你後生嗰陣都仲有啲幽默感㗎。你喺廣州住咗咁耐，咁今次翻嚟係諗住行下定係長住咧？哦，係啊，你手頭夠唔夠錢用？傻啦傻啦！賴叔我啊大把錢使，嗱，即我哋見到㗎，嗰間屋咧係我嘅老友嘅，佢喺香港有好多物業收緊租㗎。早排佢啊移民咗過加拿大，咪住落覺得中意話唔翻嚟咯喎，咁啊託我幫佢執一執間屋，然之後賣出去，嗰間屋係成3000尺，我而家咪就係住喺嗰度咯。你朋友都同你幾 friend 喎？係啊，間屋嘅買賣佢全權交晒俾我同佢搞㗎啦，仲話賣成之後咧。就分1成傭俾我，間屋成700-8千萬，1成，真係和味過和味龍啊！大叔啊，見你而家咁富貴，我都戥你開心啊！賴叔我嗰啲衰運咧就行完晒㗎啦，係啦，允兒而家好大啦嚇，幾好，26歲㗎啦。啊，見下佢都好喎。你嗰度有冇地方俾我暫住啊？你唔係話住喺你朋友個豪宅度咩？咁嘅，先排啊，我啊幫佢揾到個買家，間屋好快要交吉㗎啦。哦。我啊不嬲都唔中意住酒店嘅，咁有個親侄女喺度，梗係住呢度好過瞓酒店啦，係咪？順便聚一舊啊嘛。我哋3個女人唔係幾方便喎。哦。喂，我係啊，咁好似唔係幾好喎。我睇下點先啦，我再覆你啦。好啦，係咁啊。我老友啊，佢有一間屋咧，佢嘅租約到期，我想收翻嚟俾我住喎。咁啊舊租客咧就啱啱生完仔，咁我都話點都要俾人哋坐完月先至叫人哋搬啦，係咪啊？咁啊係。咁租咗幾耐？都成3個禮拜㗎啦。咁個女人想話住多半個月先搬，唔通2個禮拜都唔就下人咩？咁你啊真係諗住嚟我度住2個禮拜啊？係啊。如果真係2個禮拜嘅話，你咪嚟我度暫住咯。梗係2個禮拜啦。嗰度一得咧，我就即刻搬過去，同你哋3個女人住啊！點解我好自在？日頭日白，你又喺度飲酒，咁多年呢啲習慣都戒唔甩嘅。我飲少咗好多㗎啦，呢啲係番鬼佬涼茶嚟嘅啫嘛。我希望你真係淨係飲啤酒咋，哇！你嗰陣時大半支烈酒係咁懟落去，跟住就發酒癲。唔會啦，都係唔飲啦。今次我一心翻嚟幫我老友買屋嘅。而家間屋都成交咗，我都冇乜細藝。你劇團如果仲請唔到人嘅話咧，我捱義氣幫住你先啦。唔好，拉叔，我唔係話你唔好，即係咁。你知道啦，劇團呢啲地方咧人多口雜，我費事俾人哋話我用人為親，更何況阿傑都未必同意嘅。哦，咁由佢咯。啊！真係大忙人啊嚇！喂，係啊，我係。得啦，聽日晏晝3點，媽媽咪呀總店，可以，我會同曲老闆過嚟噶啦。好，咁聽日見，多謝你嚇，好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簡小姐，大老闆嚟咗，我哋要招呼佢，麻煩你等一陣啦。好啊。
我硬係唔明點解要收呢隻牌子嚟做嘅。爹哋，你唔着西裝你唔知啫。媽媽咩嘅用料同埋手工咧非常之靚。你係買翻嚟自己扮靚啊，定是買翻嚟着俾個明星仔睇啊？爹哋啊，你唔好成日睇啲八卦雜誌啦。Duncan 啊，清者自清。我諗如果你真係俾心機做嘅話，大田生一定會支持你嘅。嗱 ，Winnie 又講得啱啊！以後有咩決定同我商量咗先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，爹哋。嗰兩位女士等咗好耐。阿連小姐係經理人嚟嘅，佢幫佢位 artist 簡小姐傾 sponsor 嘅嘢。嗰個唔係田錦虎，我哋上次喺示範單位見過佢㗎啦。呢間鋪頭係佢旗下㗎。你覺唔覺得嗰兩個女人有啲面善咧？梗係面善啦，爹哋。嗰個咪上次喺度個樓盤度嫌我哋樓盤樓底矮個女人咯。田生你好。你好。我哋之前見過面嘅。係啊。呢位係曲兆天啊。田生你好。哦，大老倌曲兆天啊，大名啊聽咗好耐啊，估唔到真人真係咁隨和啊！我係佢嘅經理人，我姓連嘅。遲下咧，我哋有一個慈善晚宴要演出，今次嚟咧係想同貴公司傾下服裝贊助嘅問題。連小姐係嘛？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哋呢個係男裝嘅牌子嚟嘅噃，好可能唔係好適合你位 artist 啊。方姨啊，算啦，唔緊要啦。未了解就拒絕，唔似係做大事嘅人喎。田生你好啊！你好。我唔係話你，我話佢哋咋。其實你哋媽媽咪嘅品牌咧係好啱曲兆天着嘅。不如咁啊，不如田生睇咗曲兆天嘅演出先作決定啦，好嘛？希望兩位田生上面。多謝先啊。爹哋啊，呢啲人隨便打發佢咪得咯，使乜應酬啫？我有幾可睇場大戲啊！不過今次人哋送到飛嚟，咪睇下咯。曲老闆，係兩位田生嚟咗。兩位早晨。早晨。兩位大駕光臨，曲莫不勝感激。客氣客氣。啊，真係做晒大戲咁嘅話。我哋曲老闆啊，只要一上妝就立即投入角色㗎。呢啲叫做入戲啊！小心！文武生即係文武生，公教果然不同凡響。過獎啦。大田生，細田生，坐呢度。唔該。上台，方助理仲係眼金金望住，你唔厭嘅咩？一世都唔厭。頭先我有錢佬，你會唔會應承佢贊助？有邊個睇完阿傑嘅演出會唔欣賞㗎？有咩好睇咧？粵劇係我哋中國非物質文化嘅遺產。如果佢哋需要有啲咩贊助，你同我全部應承啦。
拉叔都叫做有啲貢獻啦嚇。地方唔錯啊，雖然間房係細咗啲，但係就有家嘅感覺。啊，同屋企人住嘅感覺啊，真係零舍唔同。我幫你換過啲床單佢嚇。唔該。叔公，你得咁少行李咋？哦，一條路兩座清風，不受束縛。我去歐洲啊，都係孭個袋嘅咋。你去過好多地方嘅咩？嗱，有華人嘅地方咧，就有人做大戲；有大戲嘅地方咧，就有叔公我啦。你好得閒啊？嚟啊，換晒啲床單佢嚟。邊個 send email 俾我咧？姐姐啊，叔公都幾型噶喎，佢話有大戲嘅地方就有佢啊。係啊，11哥真係老行尊嚟㗎。唔係咁老土係嘛？你老婆唔放人，咁請埋你老婆去咯，巨星遊輪喎。唉，咁你翻位車啦。11哥，你坐遊輪去玩啊？玩鬼玩馬咩？個老友話老婆唔放人，真係掃興。我啱啱失業喎，我陪你去啊，你請嘅話。叔公啲老鬼就坐遊輪啦，悶死你啊！不過一支公白無聊賴，唔去啊仲悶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冇乜細藝嘅，嚟我劇團做嘢啊！橫掂我揸我經理。都好喎，唉，都係唔得。我係阿芳嘅拉叔，費事俾人講閒話，話阿芳用人為親啊！點會啫？係人都知道芳姨做事最公正嘅，你又咁夠經驗，點會講你行馬喎？啊，本來我住喺呢度咧，打攪你哋，我都諗住俾間租你㗎啦。而家大家都唔好計啦。唔得，車費都要啦，2萬差唔多。咩2萬啊11哥都應承咗嚟劇團做經理啊，我話出翻2萬咯。本來我都話派人講㗎啦，但係阿健媽話唔怕。唉，諗落我大半生喺戲行打滾，趁而家仲有心有力，的確係應該為戲劇界出一分力嘅。唉，拉叔，咁樣就委屈咗你啦。我哋話就話請個經理，實質上咧就請個打雜啫。冇問題，我仲諗住做埋司機添㗎，因為你手車啊真係放心唔落啦。唉，我仲差，11哥靠晒你咯。拉叔啊，咁樣就真係太過屈就你咯喎。有乜屈唔屈就啊？我都為興趣啫嘛。我都知。唉，咁啦咁啦，咁咪係咁以俾翻15,000蚊嘅車馬費過你啦。咁少？傻啦！拉叔佢大把錢使㗎，俾足點請得佢起啊？為興趣啫嘛，嗬！拉叔又點會同我哋啲小輩計啊？梗係15,000蚊車馬費 OK 㗎啦。大家有冇人可以解釋俾我聽，點解條數會唔啱嘅咧？咩事啊？哦，Win 姐話俊豐泰嗰邊俾咗4幅畫嘅錢我哋，但係佢哋只係收到3幅嘅啫。呢張單個帳目嗰度掛花咗，睇唔清楚。張出貨單係邊個簽嘅？咩事啊？嗱，我為人做事一向都係公私分明嘅，件事一定要追源溯始，查清查楚。你唔係覺得係我落格係嘛？我滿城愛份人係點啊？大家咁熟，你冇理由唔信我㗎。我今日係以俊豐泰財務總監身份跟進呢件事。Win 姐，我都知你職責所在，咁但係愛姐同你哋咁老友，無謂為咗嗰幅2萬幾蚊嘅畫搞大件事啊！而家唔係關乎錢銀多少嘅問題啊，帳目唔啱就一定要查，而且法例規定，就算件物品只係值2蚊啫，都係構成刑事罪㗎。使唔使講到咁嚴重啊？我細佬啊咁大間設計師樓啊，我使偷嗰幅咁嘅爛鬼畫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而係貨單係你簽㗎嘛。而家少咗一件喎，你咪有責任要交代清楚呢件事咧。嗰日鬼咁亂，係我承認我冇數清楚就送貨，但係我一定就冇落格。啊，你唔俾你嗰啲人偷咗，故意刮花張單啊？嗱，張單而家雖然係唔清楚，但係我哋明明俊豐泰同你買咗4幅畫，而家嚟到得翻3幅啫，另外一幅去咗邊啊？我知你公私不分，你玩針對啊嘛。而家公私不分玩針對個係你啊！
當年你咁對我啊，我都俾個細佬同晉豐泰合作，我都算超級大量㗎啦。如果當年你唔係使橫手搞破壞啊，我已經有個幸福美滿家庭啊，使鬼做賣剩蔗啊！一筆還一筆喎，係同個袁偉聰分手在先㗎喎，呢啲入埋我數啊！我哋大家不如講翻公事，好嘛？嗱，呢件事咧就趁我唔喺度嘅時候發生嘅。嗱，不如咁啦，俾啲時間我了解清楚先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就俾日時間你睇下點樣處理。如果到咗聽日你俾唔到個雙方都滿意嘅方案俾我，對唔住，有件事交翻俾總公司決定。點啊？即係報警啊？燕姐，係啊，麻煩你再幫我問清楚負責收貨嘅同事，問下佢哋究竟收咗幾多幅畫，同埋有冇影低啲相啊？OK， 唔該晒。有冇貨倉鎖匙？乜 Win 姐同愛姐咁多新仇舊恨㗎？唔怪之得呢單嘢捉住愛姐唔放啦。老細嘅，頭先咧，我真係聽到一頭霧水啊！即係話阿 Win 姐做咗愛姐長腳，但唔係喎，平時佢兩個好 friend 㗎喎。女人真係好可怕嘅生物啊！你哋誤會晒啦。有咩誤會啊？嗱，話説啦，愛姐同燕姐以前咧係隔離鄰舍嚟嘅。我哋想知叫長腳嗰 part 咋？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好，咁就大約20年前左右啦。阿愛姐其實係有機會結婚嘅，只不過可唔可以講得簡單啲啊？再簡單啲。係。好，咁啊，好嗱咁，當時有一個肥仔，暫且叫佢做肥仔聰先。佢同阿愛姐嘅生肖咧就好夾嘅，拍咗拖冇幾耐咧，佢就向阿愛姐求婚，點知俾阿愛姐拒絕咗。個死肥仔話：我同佢結婚都得，不過唔可以帶埋你去嫁我。你嗰時係細，阿爸阿媽又一早去咗買鹹鴨蛋，你一個人孤苦伶仃，我點可以抌低你啊？嗰個死肥仔啊，都唔係愛屋及烏嘅，佢根本就唔係愛我。佢貪我豬魚肉，人好生養望佢啫嘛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！喂，唔使咗。Win 姐咧就有一個家姐嘅，佢嘅生肖咧同阿愛姐係一樣嘅。咁啊 Win 姐咧就見自己嘅家姐咧都冇乜着落啦。你整鬼嗰隻死人阿麗啊，又介紹佢家姐俾個死肥仔識喎，點知佢哋識咗就慢慢聲結婚啦！我最嬲啊，就係個死人阿麗要做埋伴娘添啊！愛姐嬲㗎，唔係佢老公俾人叫咗，係佢俾自己嘅朋友出賣。愛姐滿心，最新消息啊！原來呢件事嘅起因係因為晉豐泰嗰邊之前開大會，咁啱有人提起幅畫嘅事，咁呢件事擺咗上大台，所以阿 Win 姐係被逼揸正嚟做㗎。咁啲畫邊個送過去嘅咧嚇？唔關我哋事㗎。問過速遞嗰邊㗎啦，佢哋都唔知送咗幾多幅畫過去。咁到底係邊個送過去嘅咧？你點會自己送過去㗎？因為過咗 office hour，啲速遞又話要加錢，我見近近地又唔係重喎，咁咪我自己送過去咯。係。而家咁嘅形勢，你仲 hack 入晉豐泰嘅 server？我 Zero 當然係冇咁嘅本事同冇咁嘅膽量啦，條片問隔離 IT 部同事借就睇完要還㗎。Good job。咁啲同事話邊知都拎咗條片，證明係愛姐送啲畫過去，冇得賴速遞送錯啊！一係我翳下嚟睇下私底下賠翻錢俾佢啦。但而家呢件事已經擺咗上大台，如果我哋而家先提出資料嘅話，我哋都好難睇㗎。做咩？你揾咩？喂，
三威電芯喺邊度？冇噃。成間公司咁大，幾粒三威電芯都冇？喺呢次咁風高浪急嘅鬥爭裏面，平衡各方面嘅利益同埋自己嘅親情，真係對公司嘅一個 CEO 嚟講，係一個最嚴峻嘅考驗。唔該你。喂，唔好嗌我個名。啊，好啊。望下 Jessica，佢有冇講緊電話？係啊。佢有冇鬼鬼祟祟，好似驚你哋聽到咁啊？但係好似係啊，你點知㗎？得啦，冇嘢。我係登人，我而家唔喺香港，有咩講的？冇咩嘅 ，studio 唔記張印象派嘅話，想通知你一聲，呢件事我哋決定會報警。唉，最衰係細田生出咗埠，如果佢喺度嘅話咧，以佢同阿滿生嘅關係咧，就拆得掂㗎。萬一 Win 姐真係報警嘅話，唔知愛姐要坐幾耐咧？你咁講嘢你，猜過你啊！冇事㗎，冇事㗎。呢個世界咧，有錢係搞掂㗎啦。就算賠錢啊，都影響美滿嘅誠信啦。阿 D 以後喺佢哋面前啊，實要低聲下氣啊！唔該晒，愛姐啊，順豐泰嗰邊啱啱打電話嚟，話滿生打咗電話去，叫咗我哋報警啊！